歡迎大家嚟到泰山自主啊！今日咧要同大家做 cheeseburger 芝士漢堡包啊！呢一個咧我就覺得咧好啱啊！週末咧做呢一個 brunch 啊或者係 lunch 啦嚇嘅一個餸菜嚟嘅，好啱食啊！諗起都流口水啦！即刻開始做。嗱，喺屋企咧做漢堡包咧，我哋就中意放乜就放乜啦。咁啊，今次咧我就會放洋葱啦，放一個青瓜啦，有一啲自己做嘅醬啦，嗰個 patty 即係嗰嚿漢堡扒啦，同埋個麵包 that's it， 我就冇番茄啊，冇其他嘢嘅，冇生菜啊嗰啲咁樣。但係如果你中意嘅話咧，你絕對可以加嘅。今日咧呢一個咁樣嘅組合咧係我自己中意食嘅咋嚇 ，OK？ 不過咧大家都可以參考下嘅。嚟啦噃 ，Let's go！ 第一樣要做嘅嘢咧，我哋要做咗。哇！咩咧？就係醃青瓜嗰個汁啦。我哋呢度咧就有啲水，就有啲糖。跟住咧，我哋就揾個兜，倒咗啲糖啦，落咗啲水先。然後咧，我哋就用細火咧，將嗰啲糖咧整溶咗佢。跟住咧，我哋就倒一啲咧白醋落去噶啦。咁你可能問點解唔一齊倒啲白醋啊、水啊、糖啊一齊搞咧咁樣？如果你一齊做嘅話咧，嗰啲醋嗰啲酸味咧就會蒸發晒㗎啦嚇，咁如果係咁就冇用啦。於是乎咧，我哋整溶咗嗰個糖先，咁樣跟住先至落呢一個醋。好啦，喺溶緊個糖嘅時候咧，我哋搞個青瓜咯喎。咁啊呢一個青瓜咧就揾咗啲有刺青瓜，咁我哋咧就唔係使太多嘅啫。我哋咧切翻一個咧自己想要嘅長度啊嚇，咁我尾唔要啦，依啲留翻做沙律啦。跟住咧我就會將佢咧切一半先，準備定一個兜。跟住一個 Y 字刨，然後咧我就會咁樣用個 Y 字刨咧去刨一片出嚟噶啦，就係咁樣啦。刨嗰陣時啊小心手啦，咁到最後你可以或者調轉佢啦，方便少少啦。呢啲我覺得都可以醃埋嘅，我冇乜所謂嘅。到最後刨唔到啦，咁我就會切啦，搞掂。咁你切好刨好之後咧，嗰啲糖咧就應該係溶咗噶啦噃。好啦，攞過嚟望下先。溶晒啦，已經冇晒啦。我哋咧落翻少少鹽，調翻味出嚟。跟住我哋就落醋啦，搞一搞佢，倒佢落啲青瓜度，炒一炒勻佢啦嚇。然後咧就 hea 佢喺度醃，起碼咧呢一個咧就要醃20至到30分鐘咧先至會有味㗎嚇。咁所以咧點解我哋晨早就做咗呢一個先咧？因為呢一個係最需要時間嘅嚇。OK， 好，跟住咧我哋就做其他嘢啦噃。跟住我哋要做嘅咧就係要搞下嗰啲牛肉啦。咁啊當然啦，漢堡包咧就係用牛肉做㗎啦。咁啊但係如果你自己屋企做嘅話咧，你就可以控制用咩牛肉。同埋咧有幾 juicy 啦！嗱，首先講咩牛肉先啦。我哋今日咧就係用咗呢一個牛冧肉去做嘅。咁牛冧肉咧嗰個牛肉味咧就會重啲啦，同埋平啲啦。咁啊跟住咧你就可以咧再用一啲水剪啦，咁啊就淋身少少啦嚇。咁你又可以咧撈埋佢嘅。咁啊呢一個組合咧，我又覺得非常之好啦。嗱咁啊至於幾 juicy 咧，就係你要放幾多肥膏落去啦。嗱我自己咧就中意7分肉3分肥嘅，呢一個比例咧我自己係中意嘅。咁啊有啲人咧仲要8分肉2分肥，咁啊7分肉3分肥咧佢就會多汁少少啦。當然嚇，我哋做屋企嘅漢堡扒咧喺街市度買免治牛肉咧就方便啲啦，因為咧你可以同街市個檔口講咧就係話唔該，我想加啲肥膏落去咁樣，就係咁啦。All right， 嚟咯噃！呢一度咧就係我今日要用嘅免治肉啦，而呢一度咧就係佢嘅醃料咯噃。好，咁我哋咧首先落咗啲最傳統㗎啦，呢一個咧就係蒜粉啊，跟住洋葱粉、鹽啦、糖啊、黑胡椒。好啦，撈撈佢先。好啦，跟住咧鬼馬嘅地方嚟咯噃，我咧就中意加啲魚露嘅。其實咧加咗個魚露落去咧，嗰個鮮味咧喺個牛肉嗰度咧係非常之夾嘅，係唔知點解啊？你可以試下，當然你可以唔使跟嘅。然後加隻雞蛋，再撈。好，撈勻咗之後咧，最後就加啲木薯粉啦。好，撈勻咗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將佢分成一個個嘅
漢堡㗎嘞噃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咧就將嗰啲醃咗嘅牛肉咧去搓成一個波，變成一個漢堡扒啦。嗱，假如咧你真係咧想樣樣嘢都好平均嘅話咧，你每一個beef patty 咧嚇咁啊大概咧就係110 gram 啊嚇，每一個咧就係110 gram，OK？ 咁呢一個咧就係一啲正常 size 嘅beef patty 啦。但係如果你想多啲嘅話咧，你可以咧係去到130 gram 嘅，OK？ 好啦，咁我哋而家嚟啦噃，好有個磅，睇下我會唔會攞到130 gram 啦，110啦，唔好130啦，嘣！啊，103爭少少啫，唉，是但啦。咁呢一個咧就係一個 beef patty 啦，咁我哋咧就將佢變成一個波嘅形狀啦。咁然後你預備定咧有一個牛油紙喺度，然後就放喺一個角落度撳一撳佢，撳到佢咧平啲啦嚇，咁啊大概咧就係半寸到啦，唔好太厚喎，因為咧如果你太厚咧係好難去煎得熟透㗎 ，OK？ 就係咁樣放喺度。嗱，點解我哋用牛油紙去煎住呢一個beef patty 咧？就係因為咧，我哋今次咧就做唔止一個 beef patty 啦嚇。咁於是乎咧，我哋要揾啲牛油紙鋪住佢，然後咧做完之後咧，上面咧都會搭一啲牛油紙喺度嘅。跟住咧，我哋就會將佢解開一嚿嚿。食唔晒嘅話咧，我哋就放喺冰格。咁啊，要食嗰陣時咧，就攞出嚟，攞去煎 ，perfect。所以咧，我哋而家係做定多啲，咁樣跟住咧就可以遲啲都有呢一個 burger 食啦。OK， 繼續咯。好啦，咁已經易搞掂晒啦噃。咁啊，呢個食譜咧可以做到8個出嚟㗎。咁我哋咧做完之後咧，就揾翻呢一個牛油紙鋪翻上去先。鋪靚咗之後咧，我哋就揾把刀界開佢，呢度中間有界。咁就好方便啦，一個個 beef patty 喺度，要食嗰陣時咧就攞出嚟，超方便。嗱，最好咧你咧就將佢哋放落呢一個保鮮袋，然後先至放落呢一個冰格嗰度雪。擺落保鮮袋度咧，咁佢咧啲肉咧就唔會雪壞 ，OK？ 咁啊可以放得耐少少。咁我哋今日咧就留翻2件我哋自己吔啦，好嘛？其他嗰啲放落冰格先。跟住咧，最後要切嘅嘢咧，就係嗰個洋葱啦。我哋咧就會切一個洋葱啊。首先當然嗰啲丁唔要啦。嗱，嚟到呢個位咧，有好多人咧切洋葱咧，漢堡咧可能會咁樣切嘅。OK， 咁跟住咧佢就有個肥肥嘅月亮啦。咁但係咧我又唔中意，我中意尖尖地靚仔少少嘅。OK， 於是乎咧我就會順翻嗰個洋葱嘅紋咧咁樣切啦。切完洋葱，記住有一個好嘅習慣咧，就係要將啲洋葱咧摷散佢。因為如果你唔摷散嘅話咧，啲洋葱咧一煮咧，佢就會黐埋晒一齊噶啦。搞掂，切切剁剁嘅嘢咧，經已係搞晒噶啦。而家我哋再搞埋一個醬先啊。最後一個醬，就係呢一個啦，茄汁同埋蛋黃醬 mayonnaise， 超級經典啊！呢一個醬。咁啊，而家咧我哋就將會加翻一啲咧。Tabasco 嗱，呢一個咧就 up to 你嘅啫，我啊中意有啲辣味啊，咁啊過癮啲嘅，加落去啦。好，用個叉撈勻佢，將佢咧放翻落雪櫃先，等咧我哋嗰個漢堡咧砌好晒啦，之後先至加翻呢一個醬。好啦，咁我哋咧就將呢一個肉咧醃咗咧大概半個鐘頭啊嚇，咁我咧將佢咧就放咗喺冰格度㗎，咁啊於是乎咧佢咧就有啲硬啦，咁樣去攞去煎咧就係 perfect 㗎嚇，你喺屋企咧都可以咁樣試下㗎噃。好，咁啊而家咧我哋開始做嗰個芝士漢堡包 cheeseburger 啦，我哋咧燒熱咗個鑊，落少少油，而家咧煮咗個洋葱先，用呢一個中火啦，我哋要煮到個洋葱咧就係半透明嘅嚇。煮到半透明嘅時候，我哋就可以咧加啲鹽啦，唔使太多，黑胡椒啦。嗱，咁你咧就有嗰個洋葱咧喺個鑊度咧，用呢一個中火咧就煮佢一陣啦。咁啊呢個時候咧，我就預備咗咧另外一個 pan 咧，就去
烘嗰個漢堡包嘅包嘅 ，OK 就喺呢度啦。咁我咁樣擺啦，方便啲。我咧就會較最細火嘅。其實咧，我而家咁樣做法咧，就係想將嗰個洋葱啱啱煮好嘅時候咧，就放落嗰個啱啱烘好個包嗰度，然後咧我就熄咗嗰個烘包嗰個鑊，由佢用餘溫咧興煮個包，然後我就會用翻呢一個鑊咧煮嗰個漢堡啦，即係嗰個 patty 啦嚇 ，OK。時間係啱啱好嘅，即係成個包咧仲係好熱咧，咁樣可以去壓㗎嚇。大家可以試下嘅。但係如果你唔想咁樣嘅話咧，覺得哇好似好撈教啊咁樣，冇問題嘅。你可以先放咗落你個焗爐仔度啊，或者係 toaster 度烘咗呢一個漢堡包個包先，然後咧先至慢慢整，冇問題㗎嚇，一樣 OK 嘅啫。好啦，咁啊跟住咧，我要做啲乜嘢咧？我要咧用椰汁咧去煮下呢個洋葱咯噃，冇錯，係椰汁，唔好落晒，分兩次。哇，好正啊！好啦，第二次，好香。跟住我就會放一啲牛油落去啦。哦 ，very nice。好啦，嗰個麵包咧都 OK 啦。跟住洋葱熄火，然後咧就放你所需嘅份量啦，放喺底度啊！哇，我咧就想放多啲，哇正！放晒，耶！跟住咧呢一個烘緊麵包嗰個爐咧，我就可以熄咗個火啦，用餘溫咧興住個包先，跟住抹一抹，唔使洗噶啦，繼續趁個煎 pan 仲係熱，放翻啲油落去。咁咧今次咧個火咧就要猛少少啦，我哋咧就用中大火咧去煮呢一個 beef patties 嘅。好啦，幾方便，搞掂。呢個時候準備你嘅芝士咯喎，嗱我咧就用咗啲一片片嘅芝士，咁啊但係咧呢一個咧就係一個煙燻嘅cheddar 嚟嘅，咁啊你想用乜都冇所謂嘅嚇，咁啊 cheddar 咧就最啱嘅，咁如果你想做漢堡包嘅話咧 American cheese 咧就反而咧最適合嘅嚇，咁啊 up to you 啦。好啦，咁啊呢一啲beef patty 咧，咁你用中大火咧，一邊咧就煎佢咧，大概1分鐘鬆啲咧就可以 ready 噶啦，即係 ready 去反咋。哦，哇，靚啊 ，so happy， 好靚呢個。好啦，咁喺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就可以咧放我哋嘅芝士片喺上面咯喎。哇，不如整個 double cheese 啦，哇，開心啊！Nice， 好啦，呢個時候咧，你個火咧就要校翻中火啦，然後穩定個鑊蓋，加少少水，冚蓋，然後咧就等佢去煮啦。咁啊，煮到咧嗰個芝士咧溶咧，嗰個肉咧都已經係 ready 噶咯。好啦，已經 ready， 熄火，開嚟睇下，哇，正啊正啊正啊！好啦，跟住咧我哋就要調一調啦。點解咧？因為我哋要砌一砌個漢堡包啦，呢一度洋葱之後咧，我就中意加啲青瓜嘅，哇，好開心！好，跟住咧，我哋就將我哋嘅漢堡咧放上去啦，哇 ！Oh my goodness！ 然後咧，攞住呢一邊搽少少呢一個醬喺個包度，跟住冚上去，哇 ！Boom！搞掂，食得。哇，好開心啊！食得呢一個漢堡包啦，耶！哇，好靚仔啊！我覺得是但整一個都得啦，OK。哇，好 juicy， 都要揾個碟裝住先。哇 ，look at this，look at this。嗱，正常嚟講咧，我就應該2隻手食嘅，咁啊，但係咧，我哋要喺鏡頭面前啦，於是乎咧，一人食到好核突啦，唔好笑我啦，哇，哇，嚟啦喂，so good， 好好食，Oh my goodness，
本來諗住咧整多個俾太嫂食嘅，但係而家我諗唔得啦 ，sorry 啊太嫂，我晏少少再整俾你食啦。太好味，我要拍晒兩個。記住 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 同埋 follow 我嘅 Facebook page 啦，記得最好咁啊，梗係 like 埋啦，多謝你，哇，要繼續食啊，好食啊，Oh my goodness！